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斜陽無限、無奈之夜世間燦爛。真島和恵でございます。皆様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係冇錯，繼續呢、一個keep 住出片唔知出咩，但係出住先嘅系列。係啊，咁啊，見到咩講咩咧？啱啱碌手機就睇到呢一個 Sailor Moon 嗰個喺東京品川嘅嗰個舞台表演。咁話說小弟就前排真係碌咗去睇，咁就有乖咁補完晒先至去睇嘅。咁小弟係推 Sailor Satan 嘅，我係超鍾意 Sailor Satan 嘅。我覺得 Sailor Satan 好可愛，係亦都好有型，但係佢嘅戲份真係少到馬糞咁款。Anyway，係啦，咁就去咗品川睇呢一個表演啦，咁就毫不留情咁樣決定買飛嘅時候就一嘢決定我要買 VIP， 係我要同佢哋影相咁樣，跟住咧就去咗啦，咁就睇咗個 show 啦，個 show 好好睇嘅，係啦，啲女好好睇嘅，嚴重懷疑禮服蒙面俠都係女人嚟嘅，呢個係我懷疑嘅啫，我冇認真望過佢係咪佢係男人定女人，I don't know，我分唔到，係啦，但係大家都好靚，仲要我咁啱買呢個飛位嘅時候，俾我坐到 Sailor Satan 嗰邊，超開心。咁啊睇咗個 show 之後就，好開心噶啦！即係跟住嗰個 show 咧係有分到金組同埋銀組嘅，咁我就買咗呢一個金組啦，係啦，意外嚟嘅，全意外，因為我完全冇睇過係幾時啦、咩場啦、邊個做啦，完全冇睇過嘅。我總之見到有飛，仲有飛就買，跟住就去咁樣啦。唔係，本身就已經決定咗去噶啦，但係就即刻上網睇有冇飛啦。然之後有飛喎，今日即刻買啦。咁就去嘅嗰一日咧，係火野麗嘅生日，係4月17號嘅夜晚場。成件事係超開心嘅，即係勁屙尿撞棍咁樣啦，跟住又即係撞正角色生日啊，跟住又撞正可以坐到Sailor Satan 嘅嗰個方向啊，因為我唔係坐正中間，我係坐左邊嘅，即係左邊仲要都我係頭3行咯，跟住我覺得係勁好彩，因為冇得揀位嘅，跟住我就極度開心啦！我都未坐低，我已經好開心。我除咗坐頭3行啦，沙灘嗰邊啦，我仲要係坐邊位咯，即係佢會喺我隔離 literally 即係隔離行過咁樣。我淨係得左邊有人，我右邊就係條 aisles，佢哋會行過咁樣。跟住我覺得成件事係超好彩嘅，所以係好開心嘅睇得。我亦都買周邊買得毫不留情咁樣掃晒落嚟，即係人哋可能買1-2件咁樣啦，跟住唔係咯，我全部見到實攤買，實攤就全部執晒落個籃度，跟住就係啦，因為到實攤都真係好少周邊可以買嘅，佢始終都係即係唔係主角星群係啦，咁就 anyway 啦，咁就睇完好開心耶，都好推薦大家去睇，即係 even 你中唔中意啊？唔係，即係你有冇中意嘅角色，或者你對於 Sailor Moon 有冇特別嘅回憶？我覺得都可以去睇，即係佢作為一個劇場表演，我覺得做得好好睇嘅。然後劇情我就唔講啦，但係演員都做得好好啦，跳得好好啦，唱得好好啦，
好推薦大家去睇，非常好，一個100分嘅體驗。咁啊，買 VIP 位咧就跟杯各式飲品嘅，咁啊各式飲品嘅同時間咧，咁嗰個飲品咧係會送埋呢個各式杯墊嘅，咁我就獲得咗呢個實攤嘅各式杯墊，靚靚，跟住佢杯飲品都係意外地係好飲嘅，因為我本身預咗呢啲即係整色整水嘅嘢咧係唔會好飲得去邊嘅，但係結論係好飲嘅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跟住再完嘅時候咧就有送客啦，咁主角群就負責送客啦，咁實灘啊，天王、冥王、海王同埋實灘同埋 TB Moon 咧就會做合照嗰群啦，咁就我買嘅時候都唔知道原來合照係同佢哋合照嘅，所以呢件事亦都係超級開心嘅，即係我獲得嘅2張合照咧係同呢一群星影嘅，即係有一同實體影相，我係超開心啦，然後就影完之後就撇啦咁樣，咁啊有送行啦，跟住逐個 high five 嘅，哇超撚開心，係啊，anyway 我本身唔係一個好 big fans 嘅即係我唔係一個好美少女戰士嘅 big fans 嚟嘅，但係我睇完之後咧就滿滿嘅快樂咁樣，滿滿嘅充滿滿足嘅心咁樣離開，好正啊咁樣咯，係啊，就係咁，今日想講嘅嘢就係咁多。死啦，實灘好嘢啊！同埋今組嘅實灘咧係我個人認為靚女啲嘅，我中意今組嘅實灘，同埋佢好識望鏡頭嘅，即係佢好顧現場嘅觀眾嘅，即係因為佢係得尾嗰段係可以拍片啊、影相咁樣，咁佢見到你影佢係一定會望你鏡頭咯，即係佢你仲要係知道咯，即係我睇翻條片之後，哇佢冇鏡頭 ，Oh my god，My God，My God 咁樣，唔得我再講我會太興奮瞓唔着，但我應該要瞓覺，雖然我啱啱起身，但我要小休。小眠，係啦，我講得咁興奮，大家講到實攤我有啲興奮，唔好意思。Anyway， 好啦，講咗咁多先啦，一講就即刻興奮得滯，講得多得滯，就係講咗咁多先啦，唔再講啦，唔講啦，有人問再講啦，係啦，では皆様、良い一日ありますように。真島和世でございました。拜。